我頭先食飯，我阿黎生傾開個 topic，好啦 interesting 喎，呢個 topic 就係聽聞話商議緊啊，國內啊咩兩會咩政府商議緊，係咪取消高速免費節假日高速免費，取而代之就每部車有3000公里嘅年度免費額度。好啦 interesting 喎，呢個 topic，我諗下，非常複雜嘅，係非常複雜啊！首先牽涉好多層面嘅政策個動機，經濟社會拉動消費啊，解決塞車啊，補償翻有啲平時冇假放啊，即節假日冇得放假嘅公務員啊，嗰啲服務性行業嗰啲啊，等佢哋平時有得出去玩啊。有車嘅人啦，冇車嘅人啦，唔止一部車嘅人啊，哇！真係好乸複雜啊，越諗越過癮，好乸 interesting。我大概都綜合咗成個觀點嘅。呢個初衷就係解決塞車，又好似係第一個問題，其中一個重點係想解決塞車，因為你平時長假先至免費高速，咁係人都係想免費逼落去㗎啦，趕喺嗰段時間度享用高速免費，咁咪塞死晒咯，人之常情。高速免費我都係㗎，我都係點都等到免費先至通行嘅，先至入去先至出嘅，我都係成個好似上次農曆新年我都係全部高速免晒嘅，我都係好強烈要免費行先嘅，即係要俾錢嗰啲我盡量咪唔喐咯，就喺度倒數啊或者計時先至開始咯。好，咁應該係可以解決到嘅，因為個自由度大咗嘛，唔係限死咗嗰幾日嘛，咁啲人咪諗咯，可以早啲或者遲啲就唔使逼死嗰幾日啦，應該係解決到塞車嘅，舒緩到啦，係咪解決到咧？唔知，因為大部分人都係嗰幾日放假噶嘛，始終都係一個主流群體，咁佢要玩去成都係趁假日噶嘛，咁應該未必話完全解決到，但係可能舒緩到，唔知真係要測試嘅，好得意啊！呢個措施呢個政策，心理啊，人群心理啊，嗰個消費習慣啊，思考模式要試噶，真係要試，有機會得你唔變就一定冇啦，死咕咕啊！試行睇下係咪可以幫助到塞車，解決塞車。跟住平時嗰啲人咧，揸車翻工放工嗰啲，如果係要行長途嘅，經過高速嘅，咁又 welcome 咯，係嘛？咁佢咪免咗高速錢咯，慳翻啲錢咯。咁應該都唔會反對啊，係嘛？咁佢平時慳咗錢都係一個福利啦。到放假佢放唔理啦，你可能有多有剩咪繼續用埋佢咯，係啦。跟住就係平時咪出差咁點先？我成日問呢樣出差點先，即係佢係做公事。我同阿黎生討論咗樣嘢，你係 for 公事嘅，但係你用自己部車 for 公事，咁咪咁點啊？咪咁都係免咗俾你噶嘛？咁你咪唔抵佢哋係幫公司做嘢嘅話，咁係咪可以 claim 翻錢啊？同公司 claim 翻，咪照 claim 咯，係嘛？我唔知喎，個額度免費，你唔使出錢，但係你又照 claim 得唔得 ？OK 啦，係嘛？因為我冇義務要免費幫你出差噶嘛。咁即係佢冇用錢之餘，仲攞翻嚿錢。對於有啲係經常出差揸長途，哇，真係好撚複雜。咁啊，黎生話 OK 啦，冇啊，冇所謂啊，咪免咯，好事啊。咁我哋慳咗錢嘅，claim 唔 claim 錢就唔知啦。呢啲公司或者嗰啲各方面都要討論啦。跟住港燦澳燦有冇份？哇嚇！港車北上，澳車北上，係咪都有3000額度？又唔知喎，唔知喎。中港兩地牌啊，有冇份？澳門兩地牌有冇份？真係有待討論啊！呢個真係唔知有冇份。咁平時嗰啲節假高速佢哋都有份嘅，全國通行嘅啦，有一視同仁嘅，全部都有嘅。咁呢個3000佢哋有冇份咧？咁你港澳車北上一定用唔晒啦。咁係咪有埋呢個3000額度，又鼓勵咗佢哋上嚟消費咧？係咪一個好事嚟嘅咧？咁咪又塞咯，又係塞㗎，好啦，複雜喎呢個問題真係。跟住冇車嘅，講到冇車嘅人先，係咪有機會鼓勵佢哋買車？咁買車，咁我同黎生講係喎，3000可能有啲人想買車啦，咁正可以玩下，咁咪又多咗車啦，鼓勵咗人買車，咁都係消費啦。咁車又多啦，好多咁又塞喎，係好啦，複雜呢個命題真係。跟住黎生都係喎，都唔知喎，諗阿黎生就話理唔到咁多咯，咪試下啦，行咗先咯嚇。咁買車都係拉動消費啊！如果第二個動機係拉動消費，買車跟住佢又出去揸車啊，周圍去玩，咁
咁係拉動消費嘅。咁但係啲車又砰砰聲又多啦翻。咁原來2012年咧，全國汽車啊，唔知係咪私家車，大概有1.2億嘅啫喎。2012年、2025年啊，10幾年13年左右咧，3.66億啊，已經係3倍啦，爆上。咁你究竟頂唔頂得順啊？再繼續加落去啲車，暴增式係啦，好複雜啊！呢個結果真係冇人知啊，一定要試下。好，有冇車嘅講咗啦，有車嘅，哇好多唔止一部喎，大佬，屌你我都2部啦，我有一個月 B 一個月 C 噶嘛，咁我係咪哇加埋咪至少有6000？每部車有1部有3000，咁我咪用完呢部又用嗰部，哇咁係咪計數先？咁又唔區喎。咁如果我嚟講咧，會啊。如果你取消咗高折價長假免費，取消咗高速免費，咁我係會考慮唔走咯，少啲走咯，取而代之咪平日咯，星期6日咪多啲去用下咯，去玩下咯。咁如果應該大部分都有呢個諗法啦，咁應該係會減輕咗塞車嗰個集中性嘅，係啦，有機會減輕消費又同時亦都拉動咗啦，係嘛？咁你話我星期6日去咗玩，咁平時啲長假咪唔出嚟，咁我消費就跌翻咯。我好難講。因為你啲人玩開咗，消費咗，即係睇個人點睇嘅啫。平時又玩下，咁你長假有節日氣氛噶嘛，有個傳統嘅，都會出嚟玩，又唔出奇。可能係有機會再拉動到經濟。平時又多咗，係啦。咁好啦，複雜啊，成件事係好啦複雜。咁就未落實嘅，而家傾緊啦，好啦火爆呢個議題，好啦 interesting 啊，真係大家思考下成個局面係會點嘅。咁啊，仲有啲咩未討論啊？未諗到嘅疑點。跟住就係點樣計啦？點樣計數啊？有啲咪話裝 ETC 咯，有啲人唔裝噶嘛。咁我咪強制性全部車或者你想享用嗰3000嘅就要裝咯，咁先計到數㗎，係咪？跟住有啲又話地區性問題，因為你西部啊嗰啲荒涼啲嗰啲車，有啲地方人口少啲啊嘛。咁你話如果佢哋得3000咧，未必夠用喎。行一程都可能用咗好多。咁佢可能就冇咁，可能係咪要相對補地區性分別俾翻多少少嘅嘢？咁你東面嘅呢啲長三角啊、廣東、珠江呢邊、珠三角呢啲就3000，咁啲大西北嗰啲係咪可能4000、5000？好啦，複雜喎，即係地區性嗰個地域分佈啊，嗰個人口密度啊又唔同，啲景點嘅距離又唔同，所以成件事係好啦複雜，真係好啦複雜。但係咧，整體嚟講，我係贊成啊，非常贊成。因為你塞車係好麻煩，係壓抑咗個出行意欲。咁你唔改又永遠都解決唔到啊！咪試下咯，睇下咯，實踐去睇睇個效果咯，個結果咯，係嘛？唔使拗咁多，試下咯，係咯。咁有個好處又係疏通嗰啲塞車集中時間、集中性啊嘛，同埋啲人急啊嘛，你限時限刻免費咧，佢趕拿住，真係趕拿住最尾嗰1分鐘噶嘛，咁好多人係會急住衝嘅，好危險。成日追尾撞嘅，咁而家冇啦，取消咗啦，咁你自己揀時間啦，散開啲，咁咪交通意外咧又降翻低喎，應該係啊，所以係成件事係好乸多因素匯合埋一齊，唔知個化學反應係點嘅。整體嚟講係應該試下試行，係啦，睇下有個咩嘅化學效應出嚟，好事應該係好事，唔變就冇嘢講啦，咪又咁樣咯，塞啦，變一變睇下個效果 ，OK， 大家有咩諗法？即管提出嚟，好嘅。